打緊㗎啦！冬天嚟啦，清理積雪梗係要揾個信得過㗎啦。優之選家居服務即日起申請鏟雪服務，可享有9折優惠，月費88蚊起嘅咋。服務態度至上，若有不滿原銀奉還。有幾位食得豪爽嘅觀眾朋友話見我咁得閒，想約一齊試下多倫多市中心嘅麗華軒，係一間做高級粵菜嘅餐廳啊！咁好機會，梗係要試下啦。餐廳位於 Hilton Double Tree 酒店裏面，光顧餐廳嘅話可享有免費泊車優惠，記得坐低之後要向餐廳登記車牌啊！今朝唔知做乜嘢，我眼睛發雞盲啊！睇錯咗約會時間，自己一個人早到咗成個半鐘。既然係咁啊，一邊等朋友嘅同時，不如我嗌一啲點心自己試下啦。因為呢，我哋一陣食嘅中午套餐呢，唔係好多點心嘅咋。哇！先嚟試下佢嘅燒賣先，蒸籠咁樣上，唔知啲海膽係咪熟咗嘅呢？至於燒賣裏面呢，就睇到又有蝦啦，咁但係嗰個質感呢，一切落去係非常之淡嘅。鹹咗啲啫，略為鹹咗啲啫。但係佢嘅豬肉啦，同埋佢個蝦呢，係超爽超彈嘅。但係你問我，即係值唔值呢個價食呢3粒嘢呢？佢可能個價錢就俾咗個海膽呢一個 gimmick 啦。即係你話一個咁靚嘅海膽擺上一個都唔差嘅燒賣上面，其實佢哋互相有冇提升自己互相嘅味道啊？增添咗啲咩風味呢？其實就係冇嘅，都係 gimmick 嘅感覺多於嗰個廚藝咯。至於呢個鱈魚卷呢，佢顏色係唔一樣，我問咗啦，淨係個皮個顏色唔一樣，但係個裡面嘅餡係一樣嘅。炸得係勁酥脆啦，係牛油果同鱈魚嘅餡，加咗啲薄荷葉去調味，佢味道係比較濃啊，鹹味係偏重，所以呢，我食唔到乜就係佢嘅靚鱈魚啊，唔係好突出到鱈魚嘅味道。糯米雞呢，佢係即係整得好靚咁樣上啦，跟住中間呢，就係有鹹蛋黃，有一啲菇嘅碎，表面呢，就係有可能係鮑汁啦，咁當然就係有一隻鮑魚啦 ，and then 呢，鮑魚下面同埋個糯米雞嗰啲糯米中間呢，就配咗好多嘅瑤柱絲，咁佢成嚿嘢嗰個味道呢，我覺得反而似隻粽多過似糯米雞。因為有鹹蛋黃啊咁樣啊嘛，就係咯，佢俾啲靚料你咯。但係你話如果有一個用心嘅師傅做唔做到呢？係做到㗎。佢唔係一啲好特別嘅廚藝嚟嘅啫。嗰個配搭呢，亦都係好大家都會熟悉嘅食材咯。咁當然啦，你咁樣擺咁多靚嘢喺度就唔差啦。咁大家想唔想食就係要自己去衡量啦。咁我試下呢個鮑魚先嚇。應該係罐頭包嚟㗎，我估。我諗嚟呢度飲茶嘅食嘅就係佢嘅格調啦，喺酒店裏面啊，裝修得比較漂亮啦。啲食物嘅擺設非常矜貴啦，用料就係
俾咗少少靚嘢你食啦。咁但係個價錢同埋個食物嘅 quality 相比，大家就要自己衡量一下。上菜嘅時候呢，呢個盤仔呢係暖嘅，咁就可能保持住嗰個小籠包嘅溫度啦。晶瑩剔透，你會見到啲湯呢喺裏面滾動啊！你喐嗰陣時，個皮好好食，好薄。呢個小籠包個皮咧要讚啊，薄到咧超薄超薄，但係又不失呢一個煙韌嘅口感，拎起上嚟咧就好似一泡嘅入咗水嘅小燈籠咁樣，唔會穿亦都唔會爛，咁熱住上，溫度啱啱好，咁個餡個大細都 OK，喺呢個時候就要一啖食咗佢㗎啦。但係咁你食唔到蟹粉嗬，即係你要飲咗佢，得少少底部而家有蟹粉味咯，薑味比較濃嘅一個豬肉餡，豬肉係鮮甜嘅，湯汁亦都係鮮甜嘅。咁又係嗰句啦，你究竟係會花呢個錢嚟呢度食一隻小籠包啊，定係會花少啲嘅錢去第二度食一啲比較傳統嘅小籠包呢？要比較32公館同呢一度呢，佢哋係有得比㗎嚇，都係嗰個高級高檔路線嘅 level 啦。咁我本人就會覺得32公館嘅點心呢係要出眾好多啦。咁無論係嗰個廚藝方面啦，嗰個 presentation 啦，嗰個食材嗰個即係有啲驚喜嘅程度啦，32公館就好似出色啲咯。食下咧，好似連我嘅食嘢嘅碟都收咗咯。咁我而家問佢攞過一隻先，但係呢一種服務就唔應該咁樣喺呢度發生㗎。哦，原來呢個係一個甜品嚟嘅，原來係甜品嚟嘅，係一個可能蓮蓉酥。呢個係一個漂亮嘅巧手功夫點心，造型精緻、得意、可愛、美麗，都考功夫。味道就冇乜驚喜嘅，但係係 OK 好食嘅。個皮咧有一啲似 mini 蛋散咁嘅感覺啊，即係攞咗嗰種做法同口感去做嗰個佢個天鵝嗰個身咯，咁配咗啲芝麻都幾香嘅。好甜啊！我哋係3個人燉湯，3個人海鮮湯，好得意喎！得翻呢啲咪咯，係咩嚟㗎？嗰嚿嘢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呢個係蛋白包住咁好唔好食啊蛋白嚟嘅。 ？OK 㗎，食得咁快啫 OK 啦。哇，好足料喎！真係呢個燉湯好好味係咯，足料啊！因為佢個底咧話有嗰啲花旗參味滲出嚟啦。咁你見裏面都非常足料啊！冇啊！佢話咧外面咧就係咧吞過嚟得㗎，我哋自己搞。一個古董鐘咁樣。幾多點啊？而家呢個鐘已經10點半啦。我呢個係9點鐘啊。啊！我10點半喎。知唔知啊？幾好食。食緊豬腳薑咁。一個好煙韌嘅豬腳薑。真係有少少豬。
佢做得別緻咯。嘅紅色嘅部分咧就用呢個紅蘿蔔汁做嘅，咁啊黑色咧就係用呢個墨魚汁做嘅，咁啊綠色嘅咧就係一個菠菜湯嚟嘅。咁啊魚嘅上表面咧就刻咗一啲魚鱗咁嘅 pattern 咧，咁啊入邊咧就係呢個真妹帶子同埋老虎蝦。唔係條條一樣嘅喎，你哋冇咗嗰啲黑黑墨汁嘅點係乜嘢啊墨魚汁啊，佢話唔夠咯，所以我冇咯。擠唔夠啲墨魚係咪啊？算啦，我哋唔好理嗰條錦鯉身上漏咗嗰啲黑色波點啦，因為佢對於味道咧係毫無影響嘅，純粹係裝飾嘅顏色嚟嘅啫。餃子皮咧做得好好食，皮薄夠煙韌又彈牙，中間嘅老虎蝦同埋帶子肉餡料咧同樣爽彈有鮮味，再配上好似用海味乾貨熬出嚟嘅菠菜上湯汁咧，一齊食。呢道菜嘅心思同埋用料呢，都屬於上乘，值得一讚。有機會嚟食飯嘅朋友，記得要叫一碟師傅做嘅黃椒醬，超好食。咁食得鹹嘅我都好鹹啊！油你啲會好啲。但係佢嗰粒松露應該唔係靚嗰啲唐人嗰啲雲南松露啊，冇香味㗎。的確係好似普通炒雞扒咁樣咯。呢個雞就咁食係比較鹹。我哋個個都覺得呢一份溫哥華蟹大良炒奶味道淡雅適中，蟹肉嘅份量非常之多。話就係炒鮮奶啦，但係其實呢就似菜螃蟹裏面嗰一種炒蛋白咁樣，炒得唔油膩，味道啱啱好。咁啊刨上去嘅松露絲呢，當然就欠缺咗佢本身嘅松露嘅風味啦。咁唔知係咪入貨嘅關係，品種有啲唔一樣。咁啊，整體嚟講呢一道餸係好餸飯㗎。呢個好好食啊！嗱，大家聽到啦，隔離嗰位好嘴刁嘅朋友都話好好食啊。首先我用刀一切落去嗰種手感呢，就已經知道蝦肉超級爽彈啊，亦都睇得出肉質好好。我哋估計呢，老虎蝦上面應該係釀咗一層魚膠或者蝦膠咁樣嘅嘢，輕輕攞去香煎過，配埋金黃色比較淡口嘅湯汁一齊食呢，更加能夠突顯到蝦肉嘅鮮味。咁大嚿咁爽彈嘅蝦肉，一啖食落個嘴，哇，係一種超級大滿足啊！哇，呢隻蝦係爆彈啊！爆彈爆彈！味嚟嘅，又係燒腩上面啊加咗黑松露，好爽脆喎！隻豬唔得，有豬味啊！豬脆啲。唔止豬脆，佢得個鹹字，冇鮮豬肉味。恕我愚昧咁樣去講啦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廣東菜嘅精髓就係一個鮮字，好講求食材嘅新鮮程度同埋鮮味，利用廚藝咧將食物嘅味道變得千變萬化。其實咧就唔係好需要添加啲咩嘢松露啊、海膽啊、魚子啊咁樣，加咗咧其實有陣時真係唔係好夾㗎咋，又或者會搶咗食物本身嘅鮮味喎。咁如果加嘅話，仲要係用一啲唔係真正高質嘅貨色嘅話呢，反而我覺得就會適得其反啦。咁食下叉燒先。
烤鴨皮嘅下面有一份預先捲好嘅薄皮，裡面呢就有一條青瓜絲啦，一條哈密瓜絲同埋一條京葱。我知道裡面呢其實都放咗海鮮醬㗎，不過呢就唔係好食得出啦，即係個量可能比較少啦。鴨皮係烤得夠脆嘅，咁不知何解呢，就欠缺咗少少鴨肉香。而且喺我食落去嘅時候呢，好難齒開啊！除此之外呢，我覺得皮下脂肪呢仍然仲有好多啦，令到個薄皮卷呢俾啲滲出嚟嘅鴨油包裹住，食落有啲油膩。鴨皮上面嘅魚子醬呢，其實都冇咩好講噶，因為呢一啲唔係真正魚子醬，係可能用咗一啲麵粉啊，加咗啲人造味道製造出嚟嘅黑色粒子。好多時咧會喺啲點心上面見到啦，作用咧就係令人覺得食物變咗高級喎，因此咧價錢就可以收貴啲啦。係咪啊？開始嗰個生菜包呢，佢啲鴨肉其實係 OK 嘅，做得剁剁埋埋咁樣一碟仔上一口係 OK。佢出咗事出咩事呢？係個鬆仁呢益咗啊！一咬落去呢，嗰個益味出咗嚟呢，就成嚿嘢就個味道就衰咗啦。要平反翻嘅呢，就係其他人食嘅就冇事，係咁啱我同另一位朋友食嘅呢，就有益味咯。咁即係唔係全部都係咁啦。而呢一杯用作清一清味蕾嘅飲品呢，上菜嘅次序亦都可能搞錯咗啦，因為喺我哋食晒成餐飯之後先至上，我哋即將都食甜品咯。甜品方面呢，就係有好足料嘅楊枝甘露，同埋酥皮做得非常酥脆好味熱辣辣嘅奶撻啊！我覺得麗華軒呢一度呢，佢嘅目標客群應該係啲 business function 啦，傾生意嚟食飯啊，咁呢啲咁就啱晒啦。又或者呢，如果有人想欣賞一啲巧手高質嘅點心呢，又唔介意俾呢啲錢嘅話，咁嚟呢度坐得真係又寧靜又舒服，服務亦都一流。如果師傅可以施展到佢嘅廚藝，突出食材原有嘅鮮味嘅話，咁嗰啲黑松露啊、魚子醬啊、海膽啊，真係可以剔除咯。